已經喺架車度校咗 In Sync Mode 啦，咁0至100咧就3.3秒嘅係可以。咁同埋咧，譬如話揸港島區啦，我會比較中意用 standard 呢一個 jam 啦。咁原因就係當我落斜路嗰陣時咧，唔需要下印住個 brake 落咧。每一次收油咧，佢就會自動同我拖慢架車嘅，咁變相我亦都可以慳翻好多水皮啦，亦都唔驚架車個 brake 好快跌㗎。有冇攬安全帶啊？請問兩位？有。會唔會覺得錯啊？而家你哋覺得 OK 啊。OK 啊，咁佢撳咗呢個畫面咧，咁因為我哋呢架車有裝天窗嘅，咁所以其實可以喺度開3天窗咯。天窗咧就前半橛開到，後半橛就開唔到嘅。成個天窗咧就 block 到98% 紫外線啦，同埋阻隔82% 嘅熱。咁除此之外啦，我哋呢架車咧喺做緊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加裝咗個升高降低避震，氣壓避震嚟嘅。咁又有啲咩用咧？譬如話有時你要過一啲駁位啦，咁有時有啲雪崩你驚高得滯浪到個底嘅話，可以將成架車升高去慢行嘅。你架車亦都有一個 GPS 嘅記憶嘅，咁你下一次去翻同一個位置，佢會自動同你升高，你唔需要再撳多次㗎啦。當然啦，你一加速嘅時候咧，佢會自動慢慢降低嘅。本身呢架車咧，亦都 build in 咗個autopilot 呢個 system 啦。咁你哋要 keep 住個 Google Map 係，如果係塞車嘅話，你啟動咗咧，咁你同架車前面嘅車佢校咗個距離有幾遠，你就可以有呢一個功能。